嘢咧？有冇小朋友知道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係兔仔係咪啊？仲有咧？月餅係啊，月餅係咪啊？係喎，因為嚟緊咧10月咧有咩節日啊？中秋節係啊，中秋節啊！1、2、3。中秋節食下月餅，款式多又多。陳校長早晨，紅榜前線，玉兔上我係裏邊，下地下玩手指，要幫我手勢。豆沙月餅，奶黃月餅，仲有5仁月餅、冰皮月餅，我通通都鍾意。中秋節食下月餅，款式多又多，鹹嘅、甜嘅、軟嘅、脆嘅，味道真豐富。你試過幾多個？身體圓又圓，愛穿紅衣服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道呢個係咩嚟㗎？咩水果啊？估一個水果啊！蘋果，啲咩水果嚟㗎？蘋果，係喎，好叻喎，小朋友。